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今集咧就會同大家去墨爾本東南區，其中一個區咧係好受華人同埋香港人歡迎嘅 Glenwaverley。Glenwaverley 裏邊有一個好大嘅 shopping mall，就係 The Glen 啦。咁今日咧就係得我自己一個人出嚟，咁就冇揸車。但係 The Glen 咧，正正就喺 train station 同埋 bus station 隔離，就算冇揸車嘅話，去 The Glen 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呢個位置就係商場嘅露天位置。依家就係大概晏晝12點半，而呢個露天嘅位置咧，主要就係一啲餐廳進駐，咁就有韓國菜啦、泰國菜、貢茶、中菜等等嘅。咁我哋一入到去咧，就會去到商場嘅 ground floor。咁我哋一齊睇下水牌，睇下有啲咩品牌進駐咗先。咁我哋呢層咧就有 David Jones、Target、H&M、Uniqlo、JB Hi-Fi。咁 LG 嗰層咧就有 Carpark，連埋三大超市，同埋咧個 Market Hall 就有中超進駐嘅。咁呢個 Carpark 咧係好大嘅。咁我喺呢度咧就講一講呢個商場嘅泊車優惠。咁頭嗰3個鐘咧喺呢度泊車咧仲係免費嘅。假如你過咗3個鐘出一出去，想再入返嚟再享用 free parking 嘅話咧，你必須要隔咗45分鐘先可以再重新享用過呢個3個鐘免費泊車嘅優惠。咁呢個商場咧仲用咗半露天嘅設計。日頭嚟嘅話咧，仲有一啲自然光可以滲入喺度，同埋咧呢個商場仲有一個 area 係俾小朋友去放電嘅。咁由商場嘅一端去到商場嘅另一端咧，總共都要大概用7至8分鐘先可以行得晒。咁我哋喺呢一層由上面望落去下面咧，就見到有間 Woolies。咁 Woolies 隔離咧嘅餐廳位置其實係一間港式嘅茶餐廳。咁我食過佢嘅 lunch set 咧，其實味道係唔錯㗎，大家有機會咧都可以過嚟試下嘅。咁我今日嚟呢度咧，最主要就係嚟呢間 Daiso。呢間 Daiso 咧都係幾大間，佢嘅貨品咧都係好齊全。我哋一齊嚟澳洲嘅 Daiso 睇下有啲咩買，同埋佢一件係賣幾錢啦。咁其實我今次過嚟 Daiso 咧，最主要就係幫呢隻公仔咧買一個袋。咁喺澳洲嘅 Daiso 嚟講，如果嗰件產品咧冇特別去標明個價錢，一律咧都係3個3嘅。咁我哋再望下先，呢個咧係超級可愛嘅凳腳仔，就係 Winnie the Pooh 嘅。咁佢亦都係冇特別表明價錢啦，咁就係3個3。咁如果咧打算喺屋企幫屋企人剪髮嘅話咧，原來 Daiso 咧都有一啲剪髮嘅工具，咁包括係一啲染髮嘅浴帽啊、梳啊，或者染髮嘅兜仔咧，全部喺 Daiso 咧都可以揾得到。咁我哋再落去睇下先。咁喺呢個區域咧，我哋見到有一啲蒸汽嘅貼，咁就係舒緩一啲肩頸疲勞嘅。一盒咧就有5塊，就要澳紙7個7。
咁我哋再前面呢，就見到有休足時間，咁依盒休足時間呢，就要澳紙12.6。咁睇睇下呢，都見到原來 Daiso 都有唔同嘅面膜可以買。咁呢啲面膜呢，都係一啲比較大牌子嘅日本面膜啦，同埋一啲護膚嘅產品。咁喺 Daiso 咧，仲俾我發現咗一個煲蓋。咁佢設計咧就真係非常之好，因為佢一個蓋咧就已經可以 fit 到3個唔同 size 嘅鑊或者煲。咁我就唔需要每一個煲或者鑊咧都去買咗一個蓋。佢呢個設計咧係幾聰明，但係缺點咧就係佢個邊邊咧就係呢啲食用嘅矽膠。咁我就唔知道佢安唔安全啦。如果有人買過用過，歡迎留言話我知佢好唔好用。咁如果大家咧對刀係冇乜要求，佢切到就 OK 嘅話咧，咁其實都推薦大家買 Daiso 嘅刀。咁我自己咧一到埗嘅時候就買咗一把生果刀同埋切菜用嘅刀。咁一直so far用得咧都幾好，冇乜問題嘅。Daiso 咧都幾貼心，佢除咗賣刀之外咧，佢仲有賣埋一啲磨刀器。咁我嗰把刀咧只係買咗1年左右嘅啫，咁暫時咧我都係未有呢個需要。咁嚟到手機呢個區域咧，我就見到 Daiso 終於入咗一啲 iPhone 15嘅手機保護貼啊，同埋鏡頭嘅保護貼。咁我記得上年啱啱到埗嘅時候咧，需要買 mon 貼咧，喺 Daiso 係完全揾唔到，焗住一定要出去買，價錢咧一定係冇3.3咁平。咁我現場所見咧，其實 iPhone 16嘅配件咧 ，Daiso 都而家係冇，最新咧都係去到 iPhone 15啫。所以如果大家要嚟澳洲嘅話咧，都建議大家咧係帶定一啲 mon 貼或者係鏡頭貼，因為喺澳洲特別咧，如果你個型號係比較新嘅話，手機配件嘅選擇係比較少嘅。咁嚟到嘢食嘅部分，咁非正式統計，其實我覺得 Daiso 嘅食物咧，同出面中超嘅價錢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嘅。不過 Daiso 有陣時候咧都會做一啲特價，特價起上嚟咧都可以好平嘅。咁嚟緊咧就開始冬季啦。Daiso 裏邊咧都有一啲火鍋嘅醬料啦，同埋湯。如果要打邊爐嘅話，大家都可以嚟 Daiso 睇一睇。咁去到零食區咧，竟然俾我發現咗韓國 Lotte 佢嘅朱古力百力滋咧，係只係需要2蚊咋。呢個咧真係好抵，分分鐘我覺得中超咧都冇咁抵啊！隔離嘅樂天熊仔餅咧就仲平，佢有好多唔同嘅味揀啦。有牛奶味啦、朱古力味啦、士多啤梨味啦，竟然咧每一盒咧只係需要1.6嘅價錢。下面呢包啫喱咧，香港可能都係賣9蚊，不過咧呢度就要澳紙9蚊，我就唔捨得買啦。咁呢間 Daiso 咧仲有個凍櫃，有好多唔同味道嘅波子汽水，一支咧淨係3.1。個價錢咧係好 OK，竟然仲平過個包啫喱啊！我最後咧都可以成功幫我隻公仔咧買到個袋啊！咁我哋走之前咧一齊去 food court 睇下有啲咩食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個 food court 咧係我去過咁多個 food court 裏邊最靚嘅一個。咁 food court 咧有食韓國炸雞嘅 Nene Chicken。食馬拉菜豆腐大人，我食過依間咧都係好好食嘅。
咁豆腐大人隔離呢，都係一間韓國菜，除咗有韓國 set 之外呢，佢仲做埋兩餸飯啊！咁我哋繼續行，就開始見到有中菜啦。咁依間同樣地呢，都有做兩餸飯嘅。咁去到篤篤嘅位置，就見到蘭州牛肉麵啦。咁依間鋪裏邊呢，我哋仲可以透過個櫥窗睇住師傅去整麵，一碗呢，就大概係16至18蚊左右。蘭州牛肉麵隔離呢，仲有一間食日本嘅拉麵。咁澳洲呢，仲有一間叫做壽司次郎。呢一間店呢，就係賣壽司，咁我哋可以單叫啦，咁就逐件逐件計，又或者佢呢都可以提供咗一啲 prepare 好、包裝好嘅壽司 combo。再行呢，就見到印度菜啦，咁呢間印度菜都有提供兩餸飯嘅。咁除此之外呢，依個 food court 都會有墨西哥菜、一啲墨西哥卷餅啦、KFC 同埋有一間新加坡菜嘅。咁買完嘢食呢，大家可以喺呢度揾個位。以 food court 嚟講，佢嘅裝修呢係幾靚，仲可以望到出面嘅景啊！咁今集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